同佢哋做啲乜嘢嘅護理啊，餵啲嘢食佢哋，然之後佢哋食嘅嘢個分量係要超級準確嘅。咁當中就學到，即係其實係可能大家會見到佢哋會唔會係自己係會食啲竹葉？其實就唔係，因為細個嘅階段佢哋要食啲特別啲嘅食物咁樣。咁個配方我都偷學咗，但我唔會話俾大家聽啦咁樣。咁但係就知道原來大家真係好，同埋大家都好有愛咯件事。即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嘅，上次可以參與到。係咁，所以其實今次阿瑩瑩有家姐細佬咧，都係唔容易嘅，即係要背後好多個團隊嘅努力啦。冇錯，亦都希望大家能夠了解多少少呢一方面啦。咁唔怪得知咧，你兩個原來咁中意大熊貓嘅，所以咧一聽到呢個家姐細佬後援會就即刻 join 啦。冇錯，同埋我哋知道係我哋一 join 原來就可以做到呢個升級契爸，我哋就馬上入咗會啦。同埋我哋係比所有人更加早加入呢個後援會啊，所以我 show 下我哋嘅 e-wallet 先啦，好唔好 ？Let's go！ 點啊？唔好羨慕，唔好羨慕，真係羨慕唔到啊！係啊，幾犀利！我哋第一個 join 嘅我哋係啦，而家先俾你哋大家睇下，join 咗就係咁噶啦。但係陣間繼續留意咧，就會講俾大家聽究竟 join 咗之後又會有啲咩好嘅地方咧？咁好廣告之後即刻翻嚟，冇廣告嘅，繼續落嘅。咁我想問下啦，既然你又咁中意大熊貓啦，你兩位咁又咁中意家姐細佬啦，又 join 埋我哋呢個後援會啦，咁你哋有啲咩表示會送翻啲嘢俾我哋家姐細佬咧？成兜粥。我哋咧就有一首主題曲，係啊，家姐細佬，但係家姐細佬後援會嘅主題。係咁係啊，知咪？係我哋咧就有一隻家姐細佬後援會嘅主題曲，送俾佢哋嘅。咁而呢一隻歌就犀利啦！犀利！我哋而家先賣個關子，因為咧我哋4月18號嘅時候，我哋會嚟海洋公園，即係家姐細佬後援會嘅開幕典禮，我哋就會演唱呢首歌，同埋到時仲會有個 MV 嘅首播，咁就係一個小禮物啦，送俾佢哋我哋嘅少少心意。你賣嘅關子都差唔多公開晒啦，都開晒㗎，再賣剩少少就係未俾大家聽住啫。OK， 咁不如可以同大家講下，其實你呢一隻歌究竟嗰個靈感或者構思嘅來源會係嚟自啲乜嘢啦？又或者我哋嘅家姐細佬啊，甚至乎阿瑩瑩啊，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元素其實都 input 喺個歌裏面嘅咧？呢隻歌就係我作曲嘅，咁、而點解會寫一個咁嘅曲風咁嘅旋律就係、之前嚟探佢哋嘅時候就係、即係一入到嚟就所有煩惱都冇晒，咁所以就想做一隻歌嘅感覺就係、大家好輕快好開心，即係入咗呢隻歌咧就可以將自己日常嘅煩惱都忘記晒，就好似見到熊貓咁樣，咁所以曲風啊旋律上會係比較輕快嘅。亦都希望佢哋會中意聽啦。咁你哋兩個今次係合唱噶嘛？冇錯。係啊，我哋好耐冇同合唱啦，興唔興奮啊？興奮啦，係咪先？4月18號就嚟啦，我哋。我諗你兩個興奮都不及我哋一眾嘅粉絲們嘅興奮。唔係我哋興奮啲，我哋興奮啲。係啊。OK， 咁講到頭先你講到4月18號啦，到時其實一個乜嘢嘅事情會發布呢首歌啊？就係啱啱所講家姐細佬後援會嘅開幕典禮。係啊，咁就係睇到到時就會喺個成立嘅典禮裏面咧，咁就會發布呢首歌同埋 MV 唱 live 嘅。冇錯 MV 首播同埋我哋會 live 表演呢隻歌。OK， 咁你哋可唔可以都話俾大家聽，你哋兩個就已經係呢個家姐細佬後援會啦？咁其他嘅朋友仔又可以點樣 join？ 點啊？有背啊呢度。其他朋友仔喺4月8號前加入並參加呢個抽獎咧，就有機會同我哋一齊參加呢個4月18號嘅成立典禮啦。咁樣係啦，咁咧仲有機會咧，有我哋參加埋我哋呢個升級契爸獨家團。喺後邊我哋由我哋兩個帶大家去睇家姐細佬嘅，係啊，咁樣飯大家唔止咁少喎，仲會有大合照喎。係喎，仲有大合照喎。同埋點啊？即係獨家團仲會有問答環節啦，然之後亦都會有呢個同我哋一齊影寶麗來嘅一個機會嘅，咁我哋都好期待。係 OK，都算係一個好近距離同粉絲們嘅接觸啦。
直情係零距離啦，係零距離零距離。零距離啦。咁所以喺呢個8號，所謂8號就係聽日啦。 8號夜晚夜晚嘅11點59分之前。係啦，咁就記住去 join 呢一個家姐細佬嘅後援會啦。咁至於頭先講到話要參加埋呢一個淨係你哋兩個嘅獨家團，就唔止仲有係啦，仲有一件事要做嘅，就係咩咧？就就係要買到呢個海洋公園嘅全年飛。並非係啦，滿足呢兩個條件咧，大家就可以參加呢一個係一個抽獎，即係有機會，有機會啦，係啦抽獎就會參與我哋嘅獨家團。一定係可能嗰種全面嘅會員。你可唔可以話有咩證據證明你哋係啊？有咩證據咧？係啊我哋隨身攜帶。如果唔係今日點入嚟？係咯，就係呢張嘢啦。唔知點解喎，咁啱嘅。係啊，等我遮住個 membership 先，真係我哋遮住個樣。同埋仲有家姐細佬喺度，好得意呢張卡。冇錯啦，咁啊，所以如果想 join 呢個家姐細佬呢個後援會，就記住聽日即係8號嘅夜晚11:59前，冇錯，就 join 啦。咁就有機會就去到呢個成立嘅典禮啦。如果想參加埋呢個獨家團咧，就 join 我哋嘅全年會員嘅會籍啦。冇錯，咁就可以有機會去 join 呢樣嘢。到時啦，可能見到你。OK。係啊，誒，食完。係啊，已經上咗去嗰邊休息。但係家姐係一路冇喐過。我哋嚟咗咁耐，家姐就喺嗰個位置，佢最中意嘅位置，上次係嗰個位咁樣嘅。佢都慣咗係呢一個位㗎啦，其實已經。你講咗咁耐，你知唔知點樣去分家姐細佬？知角咯。啱。同埋有一個易分啲嘅，我覺得因為細佬後邊有兩個粉紅色嘅食用嘅色素擺咗落去，同埋佢哋兩者係條尾巴有啲顏色嘅唔同嘅，不過可能而家冇咁明顯啦，因為睇唔到啦。應該係5角要分嘅。係啊。咁啊，瑩瑩又行緊過嚟，睇似乎瑩瑩都想同你哋傾下偈喎。好難得佢會咁樣行埋嚟。係。哇！佢成周喎，真係。其實搞到我都想試下，係咪真係咁好食？你啱試下。我真係唔係喎，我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試一塊？即係一塊竹葉係嘛？少少係啦，咁樣。哦，我哋陣間完咗嗰個，哦，真係有喎！你喺現場睇下。好食好食。我哋不如搣一塊俾阿姜試下。我冇所謂，係咪得？如果 OK 我得啊，因為我真覺得好似正啊，真係。我第一次覺得蔬菜咁好食。真係有人食。你啱用啊！喺度食粥啊！我有新聞嘅喎。好欣賞就得。係佢哋嘅同款嚟嘅。係咪㗎？係啊，喺裏面攞你睇到㗎。係食得嘅。對到啊嘛。有冇食得嘅？咩事？暫停做咩事？佢攞啲新鮮嘅俾你。攞啲新鮮呢啲唔新鮮，夾咗嘢㗎啦。我係柴㗎喎。即係我見佢呢啲係好有水分㗎嘛。綠啲係嘛？係啊。估唔到呢個 live 可以睇到你食粥啊！表演食粥喎，食粥。咁乾嘅。咪所以攞緊睇下會但係你啲新鮮啲。觀察下，已經係淨係食葉嘅，係冇錯，你唔好咬喎。同埋佢哋每個大熊貓食嘢嗰個形態都會唔同㗎，即係佢點樣去食。我見瑩瑩係中意匿埋眼，係乾嘅喎。佢品嚐。係乾嘅喎。佢品嚐。點解咬得足啊？點解咬得足啊？係中呢度，好想摸。如果你諗下，如果佢食嘢嘅時候，我搶走佢支竹，佢會唔會嬲？係，唔會嬲啊！但係佢嬲會點咧？做咩要搞？嬲會點？你哋上次嚟嘅時候咧，阿家姐細佬係咪都係瞓緊覺或者都係？佢喺度手先活躍啲。細佬嗰陣時活躍啲嘅，細佬就嗰陣時不停爬樹，但係可能佢個平衡力冇家姐咁。哦，係啊，成日都平啲咯。係啊。而家好啲啦。咩平衡力係勁好啊？喺上面一路咁。同埋佢哋個體重亦都唔同咗啊！而家細佬重過家姐啦。而家見到細佬大隻啲。
冇人空翻啊！冇呢個心態得意啊！佢細咗去嗰度瞓，所以你每一次望到佢都覺得好輕鬆、好自在，係。哦，啲粥係咩味喎？好難味㗎，食咗未？未咁乾呢個，呢個真係咬唔喐啊！講緊啲新鮮嘅味，哎呦！呀，都唔使啦。係，我今朝早餐都食咗粥，唔係呢個粥啊，瘦肉粥。哇，好靚！佢呢個咁樣企法，但係佢似想揾下家姐。我啱啱睇到媽咪同細佬玩，係。佢哋兩個攬埋一嚿，跟住又好似扮咬大家咁樣，親子時咁客氣啊！係佢係，我有水分喎，好新鮮，新鮮啦，呢次新鮮啦。你慢用真係想聽我意見。其實我諗嚟就講下。係。咪首先你講下係咪呢一浸同頭先係爭好遠先？點樣？你俾個咪嚟。頭先盈盈食緊嗰啲就完全係你而家手上面揸緊嗰種同款㗎啦。你好似盈盈頭先咁滋味嗰個樣，好澀啊！都唔知點形容得先，試多少少。啲人係咪都忍唔住？唔係我聞，唔係忍唔住欣賞。點咬得足啊？OK。係，仲未落嚟。好想摸下。如果佢食嘢嘅時候，我搶走佢支竹，佢會唔會嬲？係，唔會嬲啊！但係佢嬲會點咧？做咩要搞？嬲會點？你哋上次嚟嘅時候咧，阿家姐細佬係咪都係瞓緊覺啊？都係喺度洗先活躍啲。細佬嗰陣時活躍啲嘅，細佬就嗰陣時不停爬樹，但可能佢個平衡力冇家姐咁。哦，係啊，成日都跌落。係啊。而家好啲啦。家姐平衡力係勁好啊！佢喺上面一路滾。同埋佢哋個體重亦都唔同咗啊！而家細佬重過家姐啦。而家見到細佬大隻啲，冇人空翻啊！冇呢個心態得意啊！佢細咗去嗰度瞓，所以你每一次望到佢都覺得好輕鬆、好自在，係。哦，啲粥係咩味喎？好難味㗎，你食咗未？未咁乾呢個，呢個真係咬唔喐啊！講緊啲新鮮嘅味，哎呦！呀，都唔使啦。係，我今朝早餐都食咗粥，唔係呢個粥啊，瘦肉粥。哇，好靚！佢呢個咁樣企法，但係佢似想揾下家姐。我啱啱睇到媽咪同細佬玩，係。佢哋兩個攬埋一嚿，跟住又好似扮咬大家咁樣，親子時咁客氣啊！係佢係，我有水分喎，好新鮮。新鮮啦，呢次新鮮啦。你慢用，真係想聽我意見。其實我諗嚟就講下。係。咪首先你講下係咪呢一浸同頭先係爭好遠先？點樣？你俾個咪嚟。頭先盈盈食緊嗰啲就完全係你而家手上面揸緊嗰種同款㗎啦。你好似盈盈頭先咁滋味嗰個樣，好澀啊！都唔知點形容得先，試多少少。啲人係咪都忍唔住？唔係我聞，唔係忍唔住欣賞。有一陣，唔係佢有一陣，嗱我攞一條，你攞到，唔該。形容下，好苦澀嘅。咁啊，聞落去有陣清香味啦。咁但係呢陣清香味，唔似係我哋平時要食嘅蔬菜嗰啲味咯，好有粥嘅感覺。咁啊，
實 OK 嘅，咁當沙律咁樣啊嘛 OK， ，OK 嘅，咁試下。嗱，咁你就可以有拓展自己多一個領域。啊，加多個條件，一定要食一支竹，先至可以成為升級嘅呢個講笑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即係咁難得見到你哋，又見到阿姜濤去食呢個竹子，不如再一次呼籲下我哋啲朋友去 join 我哋嗰個家姐細佬後援會同埋我哋嘅全年會籍啦。好，大家就記得咧喺4月8號夜晚嘅11點，係會做咩咁？大家記得咧4月8號嘅夜晚11點59分之前咧 join 我哋嘅家姐細佬後援會啦，同埋 join 海洋公園嘅全年會籍，咁就有機會可以抽獎啦，然後參加我哋嘅獨家團啦，可以同我哋一齊互動啊、問答環節啊、一齊影相啊咁樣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所以大家我覺得海洋公園食住竹等你哋啊，加油啦！再見。 OK，好，拜拜。